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oe's Domain。上一集咧，我哋就係介紹咗點樣去 set up 一個 email server 啦，同埋點樣喺啲 workstation 上面去收發啦嚇。今次我哋就會介紹翻 FTP server 啦。我哋就會係做一隻 FTP server 啦。跟住就會係喺上面 set up 翻啦，然後用唔同嘅 workstation 喺上邊send 嘢上去，同埋喺個 server download 翻嘢落嚟啦。事不宜遲，咁我哋就即刻開始啦。OK，咁我哋首先咧就係需要一隻 server 先啦。OK，咁然後我哋唔使好多 PC 啦，呢次我哋用兩部就得啦。一部係upload 上去啦，一部 download 翻落嚟。另外就需要一個 switch 啦。OK，咁樣就足夠啦。OK，咁我哋將佢哋連埋去先。OK， 好，咁我哋就去 config 我哋隻FTP server 啦。喺翻 FTP 呢度啦。睇翻嗰個surface 係要 on 翻啦。我哋就可以 create 一個 user 俾佢啦。我就 create 一個租嘅 user 啦。password 就簡單1、2、3、4咁樣啦，因為我哋都係做一個 testing。嗰個權限咧，咁我哋就 write 同埋 read 就足夠啦。咁就 add 咗去。OK，係啦，跟住咧，我哋要晒翻呢一個 server 個 IP 嘅咁我哋就俾翻192.168.1.2呢條我哋因為我想個1咧就留翻下一集嘅時候，我哋講其他嘢嘅時候用嘅。OK， 好啦，咁我哋就晒翻啲兩部 workstation 嘅 IP 先。2.168.1.11啦。OK， 咁呢部就12啦。192.168.1.12。OK， 好啦，我哋就可以試下個 FTP 個 function 得唔得啦。OK， 我哋用0號機，咁就首先咧，我哋要 upload 個 file 上去個 FTP server 上面咧。咁我哋首先要有個 file 先嘅，咁所以我哋就要用個editor 攞嚟去 create 一個 file 啦。好簡單啫嘛，我哋打啲嘢啦 ，testing 啦 for FTP server 咁樣啦。OK， 咁就 save 咗佢。我哋叫做 test 啦，我哋呢個 file 叫做 txt。OK， 好啦，咁我哋就可以試下 upload 呢個 file 上去。首先就係要連結個 FTP server 啦。FTP 係啦，IP 就係192.168.1.2啦，即係呢個係啦，192.168.1.2。OK，enter。好啦，咁就要 login 嘅。頭先我哋係create 咗一個 user 啦，就叫做 OK，password 就係1、2、3、4，係啦。入咗去個 FTP server 個FTP 嗰個 service 入邊啦。我哋而家就係 upload 個 file，upload 個 command 咧就係put 啦，put 上去咁樣。file name 就係 test.txt。OK， 好啦，見到啦，係成功咁樣係upload 咗個 file 上去咯我哋呢度就可以出翻嚟啦。OK， 好，我哋去另外一部機嗰度啦。咁就又係一樣啦，用翻 FTP 嘅指令啦。去翻個 FTP server 上嗰度.2係咪 ？OK， 做啦。1、2、3。OK，sorry 應該係1、2、3、4，我打錯咗 password。1、2、3、4。OK， 咁就我哋 download 個 file 落嚟嗰個 command 就係 get test.txt 啦。OK， 咁見到啦，咁就係成功咁樣download 咗個 file 落嚟我哋呢部機嗰度嘅。我哋可以出翻去睇一睇啦。咁就開翻個 editor 出嚟。open 啦，咁睇下個 file 喺度啦，已經喺呢一部機入邊。本來喺呢一部機 create。
咁就我哋 upload 個 file 上咗去 server 嗰度，跟住用另外一部機去 download 翻落嚟。OK， 我哋開翻睇翻啦，咁又係頭先我哋打嘅嘢嚟㗎啦 ，testing for FTP server。OK， 好，咁我哋今日咧就學咗點樣去 create 一個FTP server，咁create 翻個 user， 跟住然後我哋用Workstation 去連接住個 FTP server 去 upload 個 file， 然後用另外一部機去連接個 FTP server 去 download 翻個 file 落嚟，係啦。咁我哋今日咧嘅教學就大致上係嚟到呢一度。咁下一次咧，我哋就會學HTTP 即係一個 web server 係點樣去 create 啦。咁當中都會包括到 DNS server HTTP 呢啲嘢嘅。咁敬請期待啦。咁下次見，拜拜。